呢個椰香味個雞雖然好簡單，但真係好好味，我兩個老闆娘都搶住食。又嚟啦，妹妹。其實我以前係做鴨嘅，而家改翻做雞都好受歡迎。準備一個我喺鄉下帶翻嚟個雞，嗱俾2間鹽落去話啦，再俾啲靚個花生油。用我性感嘅手裏裏外外搽勻佢。我每日都分享簡單易學嘅家常菜，俾個愛心支持下你，唔該晒大家。再俾啲五指毛頭塞入個肚入邊去嚇。嗱啲腳咧，我哋唔好斬喎，知唔知？如果你斬咗佢啲腳咧，一陣間蒸佢啲味就會沿住個腳呢度流出嚟嘅。所以咧，我哋蒸雞啊，啲腳最好唔好斬蝦啦，啲腳咧塞翻入個肚入邊去，咁佢啲雞味咧走唔出嚟啊嘛，係嘛？蒸出嚟雞咧就更加好味啲啊！雞翼咧啊，我哋咁樣啊整兩仔嚟啦，就留佢醃半個鐘，水滾上鑊蒸25分鐘就 OK。皮脆肉滑有淡淡個椰香味，超醬啊！快啲試下啦〜